Hello，大家好，我係番薯哥。有2年冇見大家啦。對上一次拍片呢，都仲記得好似喺疫情嘅時候嚟嘅。咁疫情之後，咁香港解封啦，咁經濟就個活力出翻嚟，咁就工作比較忙啲，咁都冇時間拍片。咁其實呢2年裏面呢，都發生咗好多事，咁我都想同大家傾下偈嘅。咁傾啲乜嘢好呢？咁當然唔係近期最流行嗰啲咩鬥地主啦嚇，大家知咩事啦。咁呢就係想講呢2年呢 AI 科技嘅發展呢，真係一日千里嘅。仲記得呢，開頭接觸一個叫做 machine learning 啦，跟住後期發展到去 deep learning 啦，跟住出現咗啲比較厲害嘅機器啦，譬如捉圍棋嘅 AlphaGo 啦，其實只不過係6-7年之前嘅事嚟嘅啫。咁去到呢一刻呢，機器學習呢一樣嘢已經可以喺人類嘅語言裏面揾到人類思考嘅邏輯，而可以模仿到人類嘅反應同埋思考方式。咁大家都知啦，我哋人類最犀利嘅嘢就係我哋嘅語言啦。我哋嘅語言裏面蘊含咗好多嘅智慧啦。咁當機器學識咗呢一種智慧嘅時候呢，咁就變得好有用、好實用，而且係一個超越咗人類嘅一個存在。咁喺呢個熱潮裏面呢，我就都冇一開始就撲入去啦，因為嗰個玩AI 嗰個成本都好高嘅，要求嘅硬件啦、時間啦，同埋嗰個心血啦。不過就我自己預計呢，當年講緊係人工智能去到大型語言模型成功嗰個時候呢，我都覺得係我唔需要咁急去衝入去用同埋去學 AI 嘅。點解呢？因為我知道呢一樣嘢一定會普及化。不過我估唔到呢，就係只不過係短短2年時間呢，語言模型或者各種各樣嘅 AI 模型推陳出新啦，已經係每一個人隨手可得嘅一個工具嚟啦。咁咧今日咧我就想示範下喺一部舊嘅電腦裏面，普通嘅一部家用嘅機器啦，喺佢上邊咧去運行一個語言模型嘅。好，咁我哋開始啦。咁咧首先講講我部機啊。嗱，大家睇一睇，我部機咧就比較舊嘅，而且用嘅硬件咧都唔係話AI 嗰個 infrastructure 會用到嘅硬件結構啦。譬如話，大部分玩 AI 嘅人咧都係用可能 Intel 配搭呢一個 NVIDIA 嘅 GPU 嘅。我呢部唔係嘅，睇睇我自己部機先啦。我部機好舊，講緊2年之前我呢部機都玩唔到 AI model 嘅，但係而家已經可以玩得到啦。所以我今日咧就拍呢段片示範俾大家睇，睇有冇大家都係用緊 AMD 嘅 GPU 嘅，都可以用我呢個方法去試一試行一個AI 模型。咁講一講我呢部機先啦。咁我呢部機咧個 CPU 咧係 AMD Ryzen 7 3700X， 咁係8核心嘅，以當時嚟講算係中高階嘅機啦。咁呢個8 core 咧，佢呢個 CPU 係有 Hyper-Thread 嘅功能嘅，就可以行到16條處理水嘅。咁大家見到啦。咁另外 RAM 方面咧，我部機就64GB RAM 嘅。咁GPU 咧就係 AMD 嘅 Radeon RX 5700嘅。咁我呢張顯示卡嗰個VRAM 咧就係8GB 嘅，8GB。好，咁我要喺呢部機度行咧，咁就以前咧就好麻煩嘅，要裝好多配件啊、套件啊，先可以砌成一個俾 AI 模型運行一個 platform 嘅。咁但係而家簡單好多啦。咁可以點做咧？咁首先我哋用一個好出名嘅軟件叫 Ollama， 我而家揾俾大家睇下。Ollama 呢個軟件咧，就係可以等你可以喺電腦上邊咧，一部普通電腦上邊咧去運行一個語言模型嘅。咁呢一個係一個基礎啦。咁喺我部機度，如果裝咗呢一個咁嘅 Ollama 嘅 platform 咧，咁我係已經可以行得到AI 嘅模型㗎啦。不過當然啦，要因應你部機嘅硬件嘅配置去選擇一個適當嘅模型啦。
想講一講咧，就係喺 CPU 裏面行大型語言模型咧，個速度係好慢嘅。我陣間會試俾大家睇。咁咧，但係我又想佢喺個 GPU 度行。咁大家都知啦，咁以前咧就因為 AMD 冇類似 NVIDIA 一個叫 CUDA 嘅平台啊，所以咧就好少程式可以喺 AMD 嘅 GPU 度行到。咁而家 AMD 就比較生性啦，近呢2年咧，佢就加速咗佢個Wacom 呢個 ROCm 嘅開發啦。咁咧就令到而家好多新嘅 AMD 嘅 GPU， 即係我哋講嘅 display 卡，都可以行到呢啲咁嘅大型語言模型系統噶啦。咁咧，如果我哋想喺電腦上面運行大型語言模型咧，我哋需要裝一個軟件先嘅。咁啊，個軟件就係 Ollama 啦。我今日介紹嘅軟件就 Ollama 啦，當然有其他嘅，譬如 LM Studio 都係好出名嘅。不過咧，我用慣咗 Ollama，我就用佢啦。咁以前咧要行一個大型語言模型啦，或者一個語言模型咧，或者任何嘅 AI 模型咧，要裝好多配件嘅。咁啊，嗰個步驟繁瑣啦。咁後來啲人就短好短時間，年幾2年就已經將啲嘢 pack 埋變成一個單獨嘅程式，裝完之後已經即刻可以行到呢啲 AI 模型㗎啦。咁但係咧如果喺個 CPU 上面行 AI 模型呢個速度會好慢，所以咧今次咧我就想喺個 GPU 上面去行呢個 Ollama 嘅模型。不過咧就我部機係比較舊啲喎，唔喺嗰個Wacom 同埋 Ollama 嗰個支援清單嘅，但係都仍然有辦法可以用得到喺我呢個5700嘅 display 卡上面行得到一個 AI 模型嘅，因為有好多有心人做咗好多修改啦。好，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咁我哋首先咧就係嚟呢一個網站。嗱，如果你係啲新嘅 display 卡，你係 NVIDIA 嘅，你係新嘅 AMD 嘅 display 卡，譬如9070嗰啲咧，或者7600嗰啲咧，基本上你一裝 Ollama 就已經解決晒所有問題㗎啦。咁係我呢部機麻煩啲嘅啫。咁咧就嗱，譬如如果你係用 AMD 嘅 graphic 卡，咁咧你嚟呢個網站咧就可以下載呢個 Ollama for AMD 呢個版本㗎啦。我入咗嚟之後咧，揀呢個啦 ，release 啦，隔離最新係0.61版本。咁呢度有安裝教學嘅。咁咧你要裝嘅程式只有一個啫，就係呢個 Ollama Cell。咁你下載咗佢喎。咁啊而家我就下載咗㗎啦。咁我而家就裝咗佢呢一個。另外咧，如果你係要諗住做啲 AI 開發嘅咧，你要裝埋 AMD 嘅一個套件，叫做HIP。咁啊，今次就唔使啦，直接裝呢個 Ollama。我而家安裝。陣間裝完之後咧，我哋就玩下嗰個 Ollama。一開始嘅時候咧，我會喺 CPU 度執行嘅，俾大家睇一睇個效能大概係點樣樣。好，裝完啦，咁啊撳右下角睇一睇咧，就 Ollama 就行緊啦喎。咁我哋就試下溫一溫個 Ollama 先。咁我打開 PowerShell， 我哋暫時用 PowerShell 做住嘢先啦嚇。即係後期你係可以裝一啲叫做Web UI 一個網頁界面去用呢一個 AI 模型嘅。咁我而家試一試先。一開始嘅時候咧，係我哋睇睇先嚇。我哋要揀一個適合嘅模型先。因為咧Ollama 本身有好多嘅唔同嘅模型，每一個模型嘅大小都係唔同嘅。咁啊，你要下載嘅模型咧，要配合翻你自己嘅硬件喎。譬如好似我呢部機咁啦，個 CPU 係呢一隻啦 ，RAM 係64G，咁你下載嘅模型咧就唔可以大過64G嘅啦。如果你個模型大過64G咧，佢係崩潰嘅喎。但另外，如果我哋想佢嗰個模型喺顯示卡上面行，咁會快好多啦。但係顯示卡嘅 RAM 係少啲喎。譬如我呢部機嘅 VRAM 咧得8G嘅啫，所以我揀嘅模型要 under 8G 咯，可能揀啲4G、5G 嘅模型去行啦。如果你個模型係大過佢嗰個記憶體嘅數量咧，佢會搬去個CPU 嗰個 memory 嗰度去做嘢嘅，即係變咗去 CPU 去做運算。
所以咧，如果你想喺 GPU 做運算咧，始終都係有限制。始終家用嘅顯示卡咧，都只能夠行到比較細啲嘅模型。當然啦，而家嗰啲新嘅5090嘅 display 卡可以去到30幾40 G RAM 啦，都要行到啲中型嘅模型噶啦。但係嗰啲就好貴啦。嗰個只不過我係一個嘗鮮嘅心態，去玩下嘅心態，所以我就揾個細模型行下，睇佢咩表現啦。好，咁啊頭先我哋裝完Ollama 啦，咁我哋而家打開咗 PowerShell， 而家試下運行 Ollama 先。咁我就去溫一個模型啊，睇下揀一個模型先。我哋揀邊個模型先？呢度有好多模型啊 ，German 3、DeepSeek、Llama 3.3。我睇下先，有一個應該啱嘅呢個啦。嗱 ，Llama 3.1 8B 啦，我哋撳入去睇睇。8B 呢個模型4.9 G 嘅啫，咁應該 OK 行得到。好，試一試先。Llama 3.1 8Boy。咁另外咧，我想睇下佢執行嘅時候嗰啲個速度去到點樣樣，所以我加咗個參數俾佢。Verbose 好，咁我而家就攞緊個模型落嚟啦。咁啊要啲時間嘅，咁你顯示40幾秒，好快啦。如果你攞啲好大嘅模型咧，咁啊時間長啲喎。好，我哋而家等佢完成。我開定嗰個呢個，睇下佢係用 CPU 溫啦，定係用個 GPU 去溫先？喺呢度改佢，用 Override 得啦。咁大家唔會睇到咁亂。陣間我哋裝完之後咧，揾啲嘢玩下，揾啲嘢俾佢試下做，睇下佢嗰個呢啲咁嘅小型模型咧，究竟係實唔實用先？好，裝完啦，回入咗好啦，可以同佢講嘢。咁啊，同佢 say 個 hello 先啦，你好咁樣啦。哎呀，未 K。哎呀，你好，睇佢識唔識中文先。耶，用繁體，用正體字，睇佢得唔得？係可以嘅。咁我哋揾啲咩俾佢做下咧？嗱，首先我哋睇睇隔離咧，你見到佢嘅 CPU 係跳得好勁嘅，即係話佢係用緊 CPU 去行嘅。咁但係個 GPU 係完全冇喐過。係點解咧？因為咧本身呢個 Ollama 咧唔支援我呢個咁舊嘅 display 卡。咁陣間我會令佢支援嘅，只不過係replace 幾個 file 咁就可以用得到㗎啦。咁我就喺呢度睇睇啦。咁啊頭先我問佢你好啦，咁佢就嗰個overrate 個 token 咧嗰個產生率係7.46。咁7.46梗係好渣啦，好慢啦。咁啊陣間我哋睇睇用 GPU 去行，睇下會唔會快啲啦。咁我睇俾啲嘢佢做先，想佢行得長少少嘅用 Python 寫一個六合彩程式。嗱，我叫佢用 Python 寫一個六合彩程式啊，我睇下佢嗰個速度去到幾多先。嗱，呢一個六合彩程式咧就好簡單嘅啫，但係我睇佢都好耐啊！嗱，個 CPU 個 loading 大家留意下，都去到75% 啦。記憶體方面咧，佢成個模型咧4G行咗落個 memory 裡面噶啦，已經 load 咗去個 memory 裡面行。如果大家知道 CPU 個運作係點樣樣，就應該知道點解 CPU 同 RAM 係捆綁埋一齊。因為咧 CPU 個工作咧就係 fetch 啦、decode 同 execute，所以係佢兩者係緊密工作嘅。好啦，佢產生呢個曲啦，就嚟應該，咦？睇下先。哦，幾好喎！佢有埋2獎、3獎、4獎喎嚇。有冇特別號碼先？嗱，六合彩我一注都未中過㗎嚇。
安慰獎都未中過嘅，所以我唔知嗰啲獎有分幾多錢嘅。我想睇一睇佢呢個 Python 係點寫先。好，呢個程式試跑，睇下先彩票。呢個程式咧雖然話簡單，佢都寫得幾詳細嘅，有晒註解，有晒成啊。似乎佢做咗啲多餘嘢啊！好，佢寫完啦，我試下 copy 咗佢，睇下玩唔玩得嘅先。好 copy 咗佢。咁佢做完嘢啦，應該仲要講好多廢話。嗱，佢嗰個每秒產生幾多 token 先係6.79嘅啫，咁都比較慢下。但係頭先大家見到佢，但係都做到嘢嘅，係咪？都做到嘢。我想試下行下個 program 先。我擺呢個 PY 啱啦 ，OK。試下行慢到先。嗱，佢做咗啲多餘嘢嚇。咁佢呢度咧買嘅彩票係呢一個啦嚇，佢自己產生咗啲六組號碼啦，但係冇特別號碼。咁啊，呢個模型都雞雞地。咁啊，做咗啲多餘嘢，但係起碼行到先。OK，咁呢個唔好理佢住。再試下佢嘅能力先。唔好用 Python 啦，用第二個寫，睇下佢會唔會得出唔同嘅結果先。用 PHP 寫啊。嗱，佢而家理解緊我嘅字啊嚇。如果我打嘅字越多咧，佢越難理解，要理解嘅時間，要消化嘅時間係越長嘅。咦，好慢啊！使唔使終止咗佢咧？再嚟多次咧？佢而家講啲廢話先。六合彩係一個賭博類型，唔建議你用呢個程式去投注，梗係唔放心啦。我要你俾6個隨機號碼我啫，輸人都唔關你事啊！我睇佢寫出嚟嗰個諗法同用 Python 寫，同 PHP 寫有冇咩分別先啊？我開定一個網頁去行呢一段曲先。因為我想驗證一下佢寫出嚟嘅嘢有冇問題。咦，佢個邏輯係一樣喎，都係做咗好多嘢係唔需要喎。咁如果你話個人使用咧，即使個語言模型喺個 CPU 度行咧，其實我覺得勉強都可以，係咪啊？反正你都有時間等。但係當然啦，如果你係做 service 嘅，梗係唔可以咁慢啦。睇下佢講咩先。需唔需要用一啲出名啲嘅語言模型去同佢做對比咧？我諗都唔使啦。因為如果你係用ChatGPT 啦，或者 Copilot 啦，或者 Gemini 咧嗰一類咧比較強啲嘅語言模型咧，嗰個出嚟嘅結果係會比較符合到你嘅要求嘅。不過呢一個係一個輔助性質啦，而且今次係一個換票性質去裝一個語言模型咧，話唔定可能第二個語言模型好啲㗎。因為我頭先用咗 Llama 3.1嘅8B 啊嘛。嗱，呢個咧嗰個 token 嘅產生率每秒就6.3，都係慢啦嚇。咁我而家試睇下行慢到先，最緊要佢係咪低能嘅先？如果行唔到嘅，都唔係快慢嘅問題啦。我睇下先，去翻個 sandbox。
execute 佢啦。好，呢度你買嘅彩票是一個 array 啦，1、2、3、4、5、6，咁佢都唔會聰明到嗱我可以用 ChatGPT 咧，佢係聰明到會自動幫我加多個特別號碼嘅，即係第7個數字嘅。咁呢啲就做咗啲多餘嘢啦，未中獎咧，就詛咒我啦。咁係唔需要佢詛咒嘅，我知係唔會中嘅。OK， 咁係行到，不過有好多嘢修改。咁呢個語言模型麻麻地，不過咧今次咧主要唔係想話去試邊個模型好，而係話想喺我部電腦裡面喺個 GPU 上面行到一個語言模型嘅。好 OK， 咁就呢度出咗去先。Bye。然後我睇一睇佢喺邊度行咧，可以咁睇嘅喎。好，Ollama PS 啦，咁睇到啦，個模型係6.5 G 啦，咁我係100% 用 CPU 去做嘅。OK， 咁我哋而家試下將佢整啲嘢，將佢變成用呢個 GPU 去做。咁你點做咧？去呢個網頁，咁喺下載完嗰個Ollama set up 呢一個程式之後咧，咁我呢部機咧同埋呢一啲舊嘅 AMD 嘅 GPU 咧就要裝一個 patch 嘅，咁一個 Wacom 嘅 library 啦。咁入到去裏面咧，你要揀翻你自己嘅 display 卡。譬如我嗰張 display 卡係5700，咁咧佢嗰個代號咧係 GFX 1010嘅，即係呢一個。咁你點樣查咧？其實你上網查得㗎啦。佢啲你喺 Google 度 search 咧，你自己張卡係屬於邊一個型號，咁下載翻適當嘅 patch 啊。譬如我個部機5700，我就下載呢個 patch。咁我下載咗噶啦，咁就係呢一個。咁我就解壓縮佢先。好，就將呢幾個 file 咧就 replace 咗本身電腦嗰個。咁我而家試下 replace 啦，分左右先。咁咧佢就話。嗱，呢度有指示嘅嚇，你可以大家睇睇。佢叫你 replace 個 file 喺邊度，喺呢個位置嘅。OK， 我而家就去啦。簡單嚟講就對翻個 file 得啦。呢個先係啦。咁就喺 users 裡面啦，我而家係呢個。咁喺 app data 裡面 local programs Ollama live Ollama 呢度嘅入邊 Wacom 呢個 file， 我將呢個 file replace 咗去。咁我呢個做咗 backup 先，等陣我將呢個 file copy 過嚟。咁我 replace 咗一個 file， 然後 replace 埋 library 呢個 folder， 我入去睇睇先。library 個 folder 喺裡面。咁呢個原本嗰個我做咗 backup 先啦。我將呢個擺入去 ，copy and paste 得㗎啦。咁就完成㗎啦，就咁簡單。咁根據佢所講啦嚇，就我部機應該而家可以 Ollama 應該可以喺我 GPU 上面運行。另外佢叫我咧 restart 個 Ollama 嘅，咁我喺度熄咗 Ollama 先，然後再開多次。好，着咗啦。好，然後再玩個，咁我又開翻 PowerShell。跟住運行 Ollama， 又係頭先個 model 啦，用同一個模型去比較啦。頭先嗰個 token 嗰個產生率咧係每秒鐘6至7度嘅啫。Ollama One，Ollama 3.1 8B， 然後俾個 parameter 佢。好，好，等佢消化下先。先嗱，大家見到咧，而家嗰個 token 嘅產生率咧，已經係1秒去到30啊，頭先係7同埋6嘅啫。我試下又係咁啦，叫佢用Python 寫一個6合彩程式，包含一個特別號碼。
好長啲。嗱，大家見到咧，而家 CPU 唔係好閒嘅咯，變咗係個 GPU 閒晒嘅。而家 GPU 個 memory 8GB 咧係差唔多用到盡啊！哇，好快啊！而家今次咧用咗個 GPU 去行之後咧，佢個曲都短啲喎，好似呢個係正常啲啦。我就咁睇。啊，唔記得叫佢用翻正體字添啊！唔緊要。我睇下先，模擬一下。嚟一次，由 import 呢度開始啊。咁咧，佢個 token 產生率咧係去到每秒鐘34.9個。咁相比6個咧，係快咗5倍嘅。如果喺個 GPU 度行，不過可惜啦，我個 GPU 嗰個 RAM 少啊，得8GB咧，行唔到啲大嘅模型。如果模型大有佢咧，如果模型大過呢個 GPU 嘅 video RAM 啦，佢會變翻喺個 CPU 同埋喺個底板嘅memory 裏面行嘅。咁又係變翻好慢嘅。好 OK，我試試佢有冇行唔行到先。睇下個，呢啲唔要啦，行一行佢，睇佢係咪廢嘅先。嗱，咁佢都有好多 bug 喎。呢個模型都係雞雞地下，佢特別號碼係亂嚟嘅。6個號碼係產生到啊，不過啲特別號碼啲字啊啲位，嗱，如果你係行啲出名嘅模型咧，就唔會犯啲咁嘅錯。OK， 唔好理佢啦。咁就係咁簡單。如果想喺啲舊嘅 display 卡，譬如有啲 RX 嘅6500、6600，或者好似我呢部仲舊啲嘅 RX 5700上面行咧，咁只要你裝咗 Ollama for AMD 之後咧 ，patch 咗頭先講嘅幾個 file， 即係呢度講嘅幾個 file， 你 patch 咗佢，咁佢就可以行得到可以喺個 GPU 上面行得到噶啦。咁就依家我哋使唔使換個模型啊？呢個模型好似雞雞地喎，我哋揾下先。Ollama Library 有邊啲模型好行啲咧？3.1，我哋係3.18B、3.23B 呢個模型。睇下先，有冇邊啲好啲嘅模型啊？Gemma 3呢個聽人講都幾好用啊！3.3B 另外咧仲有呢個近排有好多人講啦 DeepSeek 啦，佢就係蒸餾咗人哋嗰啲，利用人哋嘅大型嘅模型去做一個蒸餾咯。蒸餾出嚟個數據咧就係我嚟建立佢嘅模型啦。咁咧我覺得將來咧呢一種叫做模型嘅壓縮咧，將來都會好流行嘅，即係將來嗰啲細嘅模型都會好勁嘅。只要利用啲大嘅模型幫佢蒸餾，將來啲細嘅模型咧都會越嚟越犀利嘅。咁啊，不斷改進中啦嚇。好似我所講啦，2年之前大家點諗到 AI 今日會咁犀利啊？係咪？睇下先，冇乜嘢特別嘅模型可以行啊！想去問下佢一啲，問下佢啲咩問題好啊？測試係佢智慧，問佢醫學問題，唔知佢答唔答到啦。我而家流鼻水，假設我流鼻水，鼻子都唔識打，流鼻水，發燒，喉嚨痛，可能係咩病？唔知佢會唔會答我呢？等陣先，我唔記得咗。用正體字，唔係我OK，佢將頭先嗰個 program 改翻正體字，應該 clear 咗佢先嘅，係可唔可以試下？可唔可以 clear 嘅？咦，唔得嘅喎，唔係，要出翻去先 clear 嘅。OK 得，唔緊要，我出咗去先，我費事佢嗰個邏輯仲係掛住之前啲嘢，我再行多次。好，我試下啦。我流鼻水、發燒、喉嚨痛，可能係咩病？問下佢。感染性疾病、流行性感冒，亦都答到啲嘢嚇。
除咗呢個之外，有冇啲咩判斷可以俾佢玩下嘅？可以等佢答多啲嘢嘅，定係話玩到呢度就算數啦？都係廢㗎啦，都係俾錢出邊買算啦。但係如果你屋企有呢啲咁嘅資源啊，既然有啲人咧買部機咧，我見好多朋友啦，好多客人咧買啲機咧，全部都幾皮嘢嘅，好頂級嘅機咧。如果你可以玩埋 AI 嘅話咧，唔係淨係我嚟打機，玩埋 AI 嘅話咧，咁你部機咪更加抵咯。而且你如果可以行到大少少嘅模型咧，可能冇呢個咁廢咧。其實咧，呢啲咁嘅中小型模型喺個 GPU 度行得到。喺一個辦公室裏面，其實都幫手做到好多嘢嘅喎，譬如做啲翻譯啊，啲咁樣樣嘅嘢，係咪？我睇下仲有咩俾佢行先。法律問題係咪啊？我問啲法律問題，我試下先。啊，可以用聲音輸入，唔知得唔得咧？我試下先嚇。幫我寫一封投訴信，投訴樓上噪音。咦，佢寫到喎，但係佢係寫台式嘅，呢個係咪啊？樓層 OK， 同佢講轉做英式先，試下先。轉做英文，格式係英式。但係佢而家都喺個 GPU 度行嘅，咦 OK 啊，幾好玩啊嚇！可以33個 token 啊，咁出邊咧好多免費嘅 AI 嘅使用咧，都係一日可以有2000個 token 嘅啫。咁如果你嘅用量係多過2000個 token，咁咧如果你自己有能力咧，自己可以掛一個咁嘅 AI，咁你咪可以無限咁去使用咯。當然啦，呢個模型咧可能未必啱你心水，但係咧因為佢網上面有好多唔同嘅模型啊嘛。其實你可以揾嘅喎，揾一啲啱你用嘅。當然你自己要試啦，或者你聽人哋嘅口碑啦。譬如佢有啲模型咧係專係俾醫學用嘅，有啲模型係專係課法律嘅，有美國嘅法律啊、英國嘅法律啊、唔同嘅法律嘅。咁有啲模型係專門愛嚟做 coding 啊、寫 program 嘅。咁嗰啲模型咁專門啲咧，就可能寫出嚟嘅效果好啲。因為我頭先下載呢一個嘅Ollama 嘅3.1 8boy呢一個咧。就只不過一個general purpose 啊，即係一般使用嘅啫。咁佢某啲方面就唔係咁專啦。OK，咁就玩到嚟呢度啦。下次如果我有啲係啊，如果你唔中意呢一種界面咧，其實係 Ollama 可以配合其他程式咧，令到佢一個網頁界面俾你，好似你哋用 AI 出邊嘅 AI 咁樣樣嘅，即係有一個網頁界面俾你輸入資料、upload 文件上去俾你做分析、upload 圖片上去俾你做分析嘅。咁啊，嗰啲叫 Web UI 啦。咁今次我就唔講啦，嗰啲就大家可以自己裝就得噶啦。好，下次我再有啲乜嘢好玩嘅嘢、新奇刺激嘅嘢，再同大家分享啦。好，拜拜。